大家好，喺呢個Maya 嘅 lesson 裏邊呢，我哋會講 Mesh 嘅基本嘅界面啦、GUI 啦，同埋個 distribution 點樣去用法嘅。好啦，一打開 Maya 呢，其實你揾唔到 Mesh 嗰個工具嘅。咁喺 Program Menu 上邊呢，其實我哋要 switch 去呢搜翻嗰個 animation 嗰隻工具，咁你就會見到 Mesh 呢就喺上邊就 display 咗出嚟啦。咁我最基本呢就係 TL 咗去嚟睇一睇嘅介紹俾大家啦。咁啊，四個工具啦，第一個就係 create 個 network 啦，第二個就係 editor 啦，同埋有啲 utility 同埋 dynamics 咧就係 individual 嘅工具。咁我哋首先咧就 click 一 click 個 mesh editor 啦。咁呢個咧就係啲收咗我所有 mesh network 喺裏邊係有乜嘢做咗。咁我就好中意咧就擺喺呢個 outliner 隔離咧，就方便我去選擇。咁首先 create mesh network 咧，我需要 create 個 object 先嘅。咁我最簡單就係 create 個 cube 啦。create 咗 cube 之後咧，咁啊其實咧我哋將佢改名，咁就將佢容易分別翻去係 original 定係 mesh 嘅 network。咁啊撳一撳個 create mesh network 咧，佢就會刪咗10幾個嗰個 network 上邊，亦都喺 outliner 見到 original 咧就dim 咗 hidden 咗嘅，同埋個 mesh network 喺度咯。咁啊個 mesh 嗰個 editor 咧，你會見到咧右手邊有個掣咧，我撳去 on off 咧就可以將嗰個 function 熄咗或者將佢打開。咁喺呢度嚟講咧，我哋將個 TL 熄咗佢啦。咁我哋再 click 一 click 嗰個 mesh distribution 咧，你會見到喺 Algebraic Editor 咧會見到啲就個 value 去 control。咁我再拉唔同嘅數字啦，去多少啦，同埋嗰個 distance 嘅 offset 去幾多啦，亦都可以轉埋 rotation 嘅。咁我一路拉嗰啲數字嗰時候咧，就改變我 mesh 出嚟個效果係點樣樣。咁除咗呢個 linear 之外咧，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包括有用 radial 啦。第二個咁 radial 咧，因為頭先我改咗嗰個 offset 咧，所以我而家係將嗰個 offset 咧就翻去拉翻去0先。咁亦都可以 number point， 例如我要做個鐘嘅就打12咧，就12個位。咁其實咧mesh 咧係一個 parametric 嘅工具嚟嘅，所以我哋喺 outliner 咧揾翻佢 original 嗰個 object highlight 咗佢。咁喺 channel box 咧，佢其實係 visibility 咧就 off 咗嘅，我可以幫佢撳打1啦，就將佢着翻先。咁啦，如果我改變呢個 original 呢個 object 嘅形狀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所有 mesh 嘅都會根據佢嘅改變而update 嘅。咁我哋試下 rotation 亦都係一樣啦。咁好啦，你見到咧，咁個變化咧，如果兩樣都 animate 咧，個變化會好大嘅。咁所以我而家咧就首先就將佢變翻 original 啦 ，rotation 係0，scale 1先，亦都咧係將佢繼續去試有咩分別咧。咁喺呢度咧，除咗有第三個就係 spherical 啦，咁係一個球體嘅方法去生嗰紮 mesh 出嚟啦。咁為咗避免誤會咧，我將個 original 咧喺 channel box 度咧將佢熄咗先，打0啦喺 visibility 就 enter。咁呢度咧喺裏邊咧咁你撳多次個 mesh 嗰個 distribution 咧，你會見到咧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啦，包括 mesh on mesh 啦，等下次會講啦，或者唔同嘅 grid 啦。咁 grid 就係一個 XYZ 嘅 distribution 啦，咁可以變成一個渦輪嘅方法。咁呢個咧就係基本上咧我哋嘅工具 mesh 工具點樣去生一紮 mesh object 出嚟。